家咧就係早上唔知幾多點，5點幾啦 ，Ben 啊中咗佢第一條魚啦，咁啊努力中，唔知係咩魚喎。我哋啊睇下佢點頂啦。上到嚟未啊？真係咁重？咦，紅馬都中啊！好嘢！再追佢炒底啊！你烏落去啊！烏落去！真係咁大力！倒俾我！聽唔聽到 V 聲啊？炒底啊！炒底你烏低啲啊要！我扶住你，你唔使驚跌喎，唔使驚跌喎，烏低啲啊！喂，邊個呢個？快上嚟啊！快啲啦，我要釣啊！再追上！我唔幫你拍㗎啦。哇！咁唔係辦法喎。好大條啊！但係佢條骨咁幼。使乜搭鈎啊？但係點解佢會係咁出啫嘅？你用咩啊？拉士6000啊？係啦，慢慢整啊，整咗。係啊，冇計水嚟㗎。未上到先，又出咗一段。出咗去啦係咪佢？黃金時間快啲！我拆緊片啊！整啦，爆佢上嚟啦，擺你嗰條骨落去㗎啦。咪咯。幾人等緊食啊？睇唔到好大喎！到咯！哇！係啊！做緊咩？影相啊？咩啊？得啦。哦！好啦，我捉住條尾而家影。